我哋喺酒店打車過嚟，呢度就係水上清真寺啦。哦，啲人講啦，佢哋喺前面，呢個就係個入口啦。呢個就係水上清真寺啦。我哋每人俾咗5蚊嘅呢度嘅馬幣入場嘅，淨係可以喺呢個外圍打卡嘅啫。唯有係遙遠咁樣望一望就算啦。大家都喺呢度打卡嘅啫。就係清真寺啦，水上清真寺。嗰個人唔入嚟咯，嗰個人唔入嚟喺度影啊！我哋喺個清真寺度兜個圈。喺後邊度行，佢哋過緊嚟。其實出邊嗰啲景都唔錯㗎，有個小湖喺度。無端端就落雨，搞到呢我哋而家要走啦。嗱，連個清真寺嘅倒影都冇埋咯。鈴鈴入去呢個沙巴大學要買飛。喺呢個入場之前要俾錢，所有乘客、所有參觀者都要呢度買飛。我哋呢個呢，就係我哋嘅車，呢個就係個大入口啦。拼幕必定打卡嘅地方。拼 mat 好啦，我哋呢兜咗個圈，就諗住走啦。喺度研究緊，等一陣去邊度飲嘢。喺門口影相都要收你錢。我哋而家都未入到去，坐車離開呢間所謂嘅清真嘅巴沙大學，唔係沙巴，係巴沙，倒轉咗嘅字。佢譯錯咗應該。咁應該叫做沙巴大學。英文係沙巴，中文係叫巴沙。哦，咁我哋應該譯錯啦。呢度幾舊？呢個building真係都唔係好多building嘅啫喎，呢度嗬。即係你嘅感覺。都係嗰啲食物。叫你着呢一大堆呢啲衫先入。UMS。睇下佢咁多樹啊！哇！呢個影都如果入到去，睇唔到，賺得個少10萬。呢度。咁你係咪想入呢間？我哋賺咗少過10萬。你唔好講啫。我唔想聽到爆粗啊！邊個爆粗？做咩啊？阿媽先爆粗嘅啫喎，你阿嫲都爆粗。前面嗰條橋。哇！呢條橋嚟啦。呢條都唔夠靚嘅。最靚係呢條橋。我哋一陣間我哋去街市，我需要買啲牛肉啊。可以，你決定，你叫 order 叫買啦。嚟到呢個叫做沙巴嘅中央市場啦，呢度就係海鮮檔啦，腥腥臭臭咁樣。望下我哋4大軍團啊，呢就好唔同啦。呢啲係鬼蝦喎，鬼乸咁大隻嘅鬼蝦。
我哋繼續喺市場繼續揾嘢。介紹下我哋而家呢個 resort， 我哋嘅度假村。首先呢一個廁所，第一間房，第二間房，跟住個大廳啦。哇！呢個超級無敵廚房，仲係師傅可以睇埋個廳嘅。乜鬼都有啊！跟住呢，呢個大房，哇！露台，跟住仲有個呢一個，哇！大浴室，私人大浴室。跟住再去睇呢個，哇！出邊有個私人嘅公園，私人嘅沙灘出邊，哇！犀利啊！而家落緊雨，呢個可以直接出到個廳度嘅，大到無論啊！我哋嘅酒店出邊啊，有個私人沙灘。嗱，呢一間就係我哋租嘅 house 啊，每晚係1700蚊，大約1700蚊港幣嘅。哇！私人沙灘啊，係咪好勁呢？我哋今晚有蟹食啊，魚香蟹，頭先食過魚同埋蝦，而家就係食蟹嘅時候啦。就係我哋嘅。我哋呢就喺個度假屋嘅出邊個沙灘嗰度游水啦，水清沙幼喎，幾好玩。我哋嘅度假屋呢，就係呢間啦。而家我哋喺出邊嗰度游水，幾好。幾靚呢度環境啊！去咗 toilet。好啦，我哋呢個啦，後邊就係我哋嘅 house 啊，呢一個就係我哋嘅住嘅酒店 resort 度假村。哇！呢個深水炸彈，係啊，全靠阿希哥喺度咋。下面睇下有咩魚睇先。我見唔到100條魚嘅，點解？開始嗱，而家影成3個，1、2、3落去。哇！唔得啊，太近你哋啊！好來。咦？頭先冇錄到咩？我而家就喺個周圍影下相先。啊，嗰邊呢就真真正正嘅沙灘，我哋呢邊呢就喺度假村出邊遊，試下落水睇得唔得先。海水係鹹，但係冇綠水。
6歲雙皮膚雙頭髮。係啊，頭先我洗完嗰條毛巾，所有烏蠅都唔敢過嚟啊！即刻，因為有嗰啲綠水味啊嘛。阿林，我哋一齊。間屋。需要趕住救護仔。幾寫嘢呢度？哇！點樣？如果有張浮床，你嗰張都浮床啦。景色。你嗰邊咧做浪腳，你知唔知呢個可以點樣玩㗎？係啦。我覺得佢飄唔起喎，呢一張嘅功臣咧，到呢個行程咧，佢就會留低喺呢個馬來西亞㗎啦，移咗民嚟過嚟㗎啦。咁我哋咧翻香港嗰時咧就冇諗住帶佢啦，咁咪買唔到行程超出咗。哇！幾爽你睇啊，幾爽！幾過癮！我放。好，又再嚟睇下魚先。好，下面好多葉啊，就餵人魚。發現新大陸。好，再嚟去睇有冇魚先。好，來影下下邊有冇魚先。冇魚啊！冇魚。茫茫大海，後邊有溪渠。係咪做廚師啊？唔係啊，計下落幾多鹽啊嘛，要。唔係一個工作，我做嘅係要做啲數學，做啲算式。要啊，你計下，你計下蛋有幾多蛋落去，溝埋啲牛油，幾多牛油？個算式就係
蛋加牛油加芝士加做咁樣，我需要讀份工，係俾醫生做嘢，少3年就已經可以出嚟做嘢啊！哦，醫生就要做3年先出嚟做嘢啊！即係佢實習3年。醫生遲3年做嘢啊！醫生要讀多3年書。讀多3年書先出嚟做嘢啊！即係要學煮學咗3年先可以做大廚係咪啊？唔係，即係我係可以快3年出嚟做嘢。佢想快啲出嚟做嘢。咁你做啲咩啊？同經濟咯，咪做啲數學咯，做計算咯。哦，測量師，我知啦，測量師係咪？量地唔係，差唔多。係咪量地啊？唔係啊，量地啊，係佢大致就做量地。唔係，總之俾我講咧，係可以去人工高達到40萬嘅。40萬啊！哇，美金犀利喎，40萬美金。係㗎。我哋而家喺度放無人機，哇！飛啦飛啦飛啦，飛出公海啊！哦，鏟咗啦，咁快就走咗啦。好，追蹤我哋嘅無人機。去咗邊啊？係咪俾狗抌走咗啊？竟然可以喺冇雷公咁遠執翻塊飛機。哦，又過咗去啦。個風太大力啊！個風太大力啊！咁佢撐唔到嘅後㗎。係啊。佢撐唔到後啊！個風太大力。成條褲都有黐頭毛。又可以執翻架飛機啦。又飛啦！大球輝嗰度過緊嚟。我最衰個死人路會俾人收咗啊！啲人真係好衰㗎，收咗公司路。發晒炎啊！條呢條頸，頭先仲喺度除衫未得啊！唔係喺空中起飛先得。係咯。好啦，媽咪同你翻去啦，你翻去啊！你翻去啊！你翻去先啦，我而家出個 video 就走啦。飛唔到添。好啦，打咗題啦。咦？係咯，竟然冇事喎！真係，原來呢個先至係高手，世外高人。係咯，幾靚嘅風景。再嚟個。向前啦，向前啦。係啊，個大風咧就隨風飄㗎啦。你唔好撞到人啊！好啦，呢個飛機玩咗一次，就已經跌壞咗啦 ，condemn 咗啦，冇計，仲 very good 真係啊！
好，算啦，功成身退啦，啊，行李又可以減磅啦。好啦，冇反應，算數。好，你睇下我哋幾善用我哋嘅嘢，游泳衣整晒入屋。呢間就係我哋嘅房啦，入邊呢間。佢已經係一飛佢就咁樣啦。咁你係啊，一個輪一個熱呢得條咁樣大細都風都好難控制嘅。係啊。係喺鳳無人機經嗰號草皮咧做咗箭豬啊！我呢個現場拍攝，哇！箭豬2隻箭豬，仲有呢個呢度又有隻箭豬。可唔可以影啊？我淨係用你隻腳啫嘛。哇！影一隻。好啊。個小朋友幾犀利，跑到去上邊摘芒果，見到呢個芒果樹，摘咗一大袋芒果，辛苦晒，小心啲啊！啊！我哋喺度觀戰，影下我哋嘅別墅嘅前門啦。呢度就係我哋嘅，呢間就係我哋㗎啦。瞓覺，因為你哋好瞓咗。我哋頭先喺酒店搭咗40蚊馬幣嘅錢嚟呢個 CKS Supermarket 買咗條雪條。雪條。但係定係唔使咧，我哋食咗早餐先搶。係。我哋喺度買雪糕食，2個半一支馬溝同埋個半一支雲呢拿。而家咧就參觀緊當地嘅街市，呢度當地人。細個已經打機打得幾叻，哇！犀利喎，勁喎，識撥下喎。哇 ！BB 就已經識打機啦，犀利啊！2個電話添啊！即係佢蘋果嚟呢隻。梗係唔係啦？我覺得似芒果多啲咯。蘋果咁嘅樣。當地嘅街市。佢啲芒果係唔會黃，唔會黃。仲有當地嘅美女。好啦，行咗出嚟出邊，喺個街頭先呢個街市，呢度就係街市啦。我出嚟，啊！街邊小食啊，直擊街邊小食。哇！呢個叫大排檔啊，幾多嘢食。我哋佢呢個覺得好麻煩嘛，又要換泳衣啊。晚餐。唔係你坐纜車咯，坐纜車去到嗰段天啊！呢個就叫。我哋嘅丸子糖水有芒果，幾靚幾卡拿好。正啊！哇！如果街賣起碼40蚊兜啊，40蚊兜啊依家。犀利。好味。芒果得啊！